哇！話說佢哋而家玩緊呢個射箭競技，係講緊由嗰邊射過嚟呢邊，咁遠係150米嘅距離，實在太驚嚇啦！哇！再嚟，冇雷公咁遠啊！好啦，都係影唔到噶啦，我都係返嚟呢個終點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 ，miss 咗佢添，繼續。咁我喺度等啦。好啦，突然之間會有支箭射過嚟啦，我哋耐心等候。哇！射咗去後面。究竟而家係咪中場休息呢？應該係發射喎。哇！150米啊！好啦。點啊？叫佢唔好射咩？哦，係知道。呢邊。好啦，再嚟多次。喂？今次喺前面喎。即係點啊？哇！閃開啊！咦唔係喎。緊張下會唔會射紅心啊？唔係白心啊？等陣先。哦，去咗後面。好啦，暫時係咁多先。哇！原來射中塊板，佢哋會跳舞㗎。射咗上去個頂啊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好嘢！使唔使鬆近啲？嗱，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好勁啊！85米啊！好嘢，又中咗啦，中咗塊板啊！